壞時候必須悲喜，在決裂時候彼此妒忌，無非人生道理，原本無心害你。你癲咗啊！你癲咗啊！開槍啊！你試下開槍！有槍我打爆你個頭！打爆你個頭！我當我自己死咗廢咗啦！唔信你想點都冇埋。為咗食，為咗傷心，係都冇得做，用支槍俾住十幾年嘅感情，我哋唔該。力不得閒，氣蓋世。時不離係，騅不逝。雲天，好耐冇見，歐神，好耐冇見。不過我都係希望你叫翻我做歐子添好啲。冇問題㗎，歐神。多謝你，雲天。依家 Miss 張有一個重要嘅任務交俾你，只不過係中文攞5星星啫。而家 Miss 張肯講呢個嘢啦咩？雲天。Miss 張竟然將咁重要嘅任務交託俾你，應該交俾我哋啊嘛！我今日呢，借嗰次機會，向全世界人民問候身體健康。好，汪文軒，咁所以千堆雪運用咗乜嘢嘅修辭手法先？借語啊嘛，你歐神就答得非常好啦。唔好講啦，你抽廁所。馬俊偉，咁你明唔明點解會係借語啊？牛人拳，瞓夠未啊？咁我哋論人論下論君子密到第7次啦，大家密完未啫？密完啦，零分啫嘛。你有密完未啊？會勁你少少咁啦。點啊？搞掂未啊？仲軒？差唔多。喂，攞本咁嘅書出嚟咧，3輪喎，攞宋詞出嚟喎，搞錯啊！勁呢個你有功課啊？有啊。咩嚟㗎？有啊。真㗎？未啊，咪借俾我參考一下。呢個有功課咩？有啊。係啊。你未做啊？未啊。咁但係未做，罰到出下喎。係咯。咁一齊抄。快啲！歲月如歌，無謂溫習功課，其實抄下功課，先至對得住自己咯。被人揭發錯我得罪你便不過，結果被老師捉咗，其實我係冤枉喎。有流堂咯，仲有邊個結果？旁邊啲女仔經過喺度偷視我。踢波扮跑多個軀殼，其實心頭根本期望靚女望我。我有夢想喎。今日係補課你啊！唱出我，其實我不是一個，仲有那戇居三個。Fly me to the end of the road. Sana hey yo. 多謝。好。快樂鎖緊未㗎？3秒。天氣唔好，難怪心情很糟。無論天晴今日係咩day？
今日係旅行季。就好錯唔錯，連性體也炒錯，唔通天要懲罰我？我有夢想喎，高唱我，其實我也是一個崇有那昂居三個。Fly me to the end of the road. Sana hai yo, I steady on. Fly me to the end of the road. 高聲齊唱是我夢。